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elvin 嘅棍波騎士。今日嚟到呢個慈陽街，呢算唔係慈陽街，呢度係排街。排街即係改個名叫做 Don HS Lee。呢度有一間先四私營喎。呢處有一間新開嘅吉隆坡私營廟方貨物展，陣間入去睇一睇呢個先四私營廟先。係啦，忘記同你哋講話，今日係驚節日啊！驚節日即係唐人嘅打小人日啊！入去睇下。嗯？兩隻獅子仔好得意啊！誒，飲米撈嘅咩你？呢處有一隻又係飲米撈㗎你？啲鬼佬飲品嚟嘅喎，中意飲啊！好多人，打佢頭啊，打佢腳啊，打佢係俾打佢又教人哋點嚟打手嘅。我哋哦，紅天嘅睇到冇？嗯，好老啊！我知啊。佢入去。哇！你有得話，女仔啊，嫁開未？你嫁埋花女啦嚇，睇下你40歲花女啊，然後華府將軍今日邊日啊？家姐又嚟45歲啊，今日做咩？解除是非口。你來啊！這份係仔啊！約翻嚟。花仔啦，坐去未啊？37歲收都係自家有間嘛，同埋我依家啲有一間話啲唔係花仔啊，就我年啊。順利啊！喂，買大啲。搞呢個食獅子仔入邊嘅波兩邊排隊嘅人真係多。OK，攞上嚟啊！睇呢度啊，算你叫一啤就黐到滿晒啦！老虎嚟㗎，唔係咁隻。呢處有一個入口處喎，我睇下先。古董鐵門啊，真係好。哦，嗰處有得北冇得北，係啊，嚟呢處北。呢處係後邊門啊，先四師爺 temple。車遊客啊，鬼佬遊客。Be careful！OK，有嘅寫啊。咩意思？裝備四表。呢個係嚟買呢啲打小人嘅 package，已經執好咗啦，一套一套買。呢個窗口喎。咦？做咩要捐喺下邊塵海下邊出嚟嘅？你捐個圈嘅？捐咗就行啦。唔好亂咁講話，唔好亂咁講。OK。方便就啱我。呢個華光牌嘅先師。
呢個咩粉咧？哦，關帝嚟嘅，關帝文昌啊，關帝永昌，關帝嚟嘅。玉峰九道峰。啊！葉後呢啲鮮熱嘅相，綠油清新，特別低葉阿羅工匠。特別單葉阿羅嘅四柱雞。星君，我有個星嚟啊！喺隔離有個觀音堂啊，過去睇下。睇呢個牛肉點汁，好熟手咗。唔使錢，攞嚿肥豬肉。原來佢冇門口嘅。啊！呢個燒金子爐喎，喺室內嘅。There's a door to the left. There's a door to the front. There's a door to the left. 金方仙人嘅，呢個先係觀音菩薩。其實呢個花粉夫人嘅，雙雙女，福時吉慶。Yeah. So 你呢次解先，邊個靚冇馬屁啊？頭先呢邊忘記入去睇下。財神爺係呢樹。多種神，呢個財神爺，唔好亂咁講話。白虎爺原來係呢樹，白虎爺。矮虎爺。OK， 真係睇飯。先四私人屋財產受託人方名店，真心嘅。OK， 搞掂收工。阿弟，快啲！
搞到要外佬教佢哋點做啊！教我要教佢哋。唔係嘅呢個。OK，今日影片就拍到呢處為止啦，下期再見啦，拜。博物館啊，旺冇算啊，隔離喎，睇下入唔入得，俾唔俾入啊？嗰個歡迎處。